you guys。咁今日我哋嚟 reaction to 貓嘅 Handsome。我仲未睇過貓啲 MV。我就睇過嘅，幾好。OK，non fans 未睇過 non fans。First 第一次 reaction。睇。 OK，咁事不宜遲咯。Let's Let's go。 go。有啲搞笑5個成員嘅，OK。哇！呢隻5個。呢個傳説中嘅16歲。哇嚇，16歲？係啊，隔離嗰個頭先。呢個我係靚女呢個，我 Instagram 睇過呢個。 16歲就有戲出嘅，有冇字幕咧？唔知今次有喎。捉棋、圍棋，黑白棋啊！黑白棋嚟嘅。佢唔係都俾寫到喎，哇！打功夫咁 feel，有啲抽象喎。哇！有啲 feel 喎呢個場。 Yeah。我聽過。千手觀音喎。哇！千手觀音。啱啱嗰嘢。好多隻手喎。哇！好有 feel 喎。呢個特效做得非常之好。係咯。仲有啲 transition 咧。哇！行得好有氣勢。避晒子彈。成 model 咁，行得好有氣勢。我覺得我眨眼都會嘥咗嗰啲。哇！真係千手觀音，真係觀音喎。同埋想帶出咩意思？佢哋 rap 都好勁，實力團嚟，實力團真係。跳又好睇。佢哋係邊間公司㗎？係咯。邊個？啊，係咪 Black Label？Black Black Label，yes。 Label。 YG 嘅子公司。哦。YG Black Label。咩冇？哇，好有氣質 Yes，Black 啊！ Label。走啊！誒，真係捉棋喎！大蝦仔，仲要叫人 hands up。輕心唔好捉。大蝦仔，點解要啤住個細路咧？佢 MV，哇！哇個細路又啤翻佢，係咯。咁唔 peace 嘅咩？係咯。如果我係細路，但佢16歲㗎啦。我都想俾佢咁。啲同哇呢首歌嘅背景音樂好車咧，有種印度嗰種音樂風啊！咁對住個細路心嚟嘅。個細路。FBI 喎要。OK。圍棋玩。點解要彈咧？係咯。張利軍。彈個細路。走啊你！走啊！Dubstep， 哇！好有 fashion 嗰種感覺。好正喎呢段。哇！呢段係我最中意嗰 part 喎，洗腦啊！呢係咯，係咯。其實哇！圍棋嚟㗎，佢彈嗰粒圍棋啊！翻嚟啦，翻去先，彈完之後翻嚟。哇 ！The Black Label。Yes，The Black Label。哇！呢個實力團喎又係，跳又得，唱又得，樣又得 ，rap 又得，樣嘢都得。主要係首歌係 keep 住喺 Instagram 度，係咁碌到呢首。原來就係 Mel。Oh my god！我哋錯失咗好多欣賞 Mel 嘅時間。冇錯。我哋又要依家開始繼續睇 Mel 嘅 MV。咁大家如果想繼續睇我哋睇 Mel 嘅 MV 咧，就記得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啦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我哋呢一段片啦。話俾我哋知，仲有咩想 reaction？ Yes， 都會滿足大家嘅。冇錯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Bye。Hands up，hands up，hands up。